Hello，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下餵藥嘅心得。莎莎係一隻會出街嘅貓，成日出街嘅貓，所以定時杜蟲是必須的。哎呀，針筒，哎呀，七咗。所以咧，到時到後就要食杜蟲藥。莎姐呢隻杜蟲藥咧係可以消滅一般嘅鈎蟲啊、蛔蟲嗰類型嘅蟲蟲嘅。佢呢度咧就會建議大約3個月食一次。通常食之前咧要4小時係空肚，食完之後咧1小時咧就可以食嘢噶啦。咁咧食用份量咧呢度都有寫嘅。咁咧莎姐咧係2.1至到4公斤啦，所以佢就食1粒左右。事不宜遲，即刻準備所需工具：針筒同埋藥。仲有隻貓，首先選擇佢喺一個牆角嘅位置，或者如果你冇針筒嘅話，都可以選擇喺其他地方餵藥嘅。準備好針筒之後咧，就將粒藥放上去上面啦。OK， 坐好，藥又唔好褪咁入，最好啱啱可以撳到出嚟。坐好啊，佢哋莎莎，坐好先。OK， 咁咧用隻手咧，2隻手指啦，咁就捉住你個貓個口啦。然之後咧就拎起支針筒喺個嘴角度放入去。為咗防止你隻貓掠翻出嚟咧，記得岳高佢個頭咧，喺佢個喉嚨度摸一摸佢。最好啦，餵完藥之後啦，餵翻佢飲少少水啦，喺個嘴角度放入去。呢個咧就唔使篤到入喉嚨噶啦，喺牙齒度附近就得噶啦，唔係咧佢口大機會會逐親噶。咁咧讚下佢咧就完成啦，耶！餵藥成功，噔噔。The next day。因為咧，莎莎已經食咗啦，所以我哋今次嘅示範咧就來針筒。咁咧，準備一隻貓，係啊，準備一隻貓。準備一隻貓，首先準備一隻貓，準備你嘅餵藥器，然之後咧攞你隻手指，2隻手指揸住佢呢度，咁咧。又唔好太大力喎，如果太大力佢就會好辛苦噶咯喎。跟住咧就將你個針筒啦塞喺度啦，咁佢就慢慢擘大個嘴噶啦。咁咧你將個餵藥器啦擺喺度，慢慢篤落佢個喉嚨度，一嘢拍落去就得噶啦。咁因為佢今次係飲水咧，所以就唔使咁麻煩。飲水啦，係啦。喂，唔好走啊你衰貓！飲埋啲水先，好少就喺度。哎呀，乖，飲埋啲水。嘿，哇！滴到周圍都係。通常咧，如果你餵完藥之後咧，你就冇俾佢咁快走啦，你就將佢個喉嚨唰，咁佢就會吞住粒藥落去。就是這樣子。OK， 好乖。咁通常食完藥咧，佢咁乖咧，就過一陣咧，你就可以獎勵佢食啲其他東西啦，或者你摸下佢都得。今日餵藥嘅心得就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啦。如果你有其他嘢想知道，歡迎你喺樓下留言話俾我哋聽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